類固醇咧，講外用係咪？外用嘅類固醇咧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跟住醫生講啦，查啦，咁查到我哋覺得好啦，咁我哋就會停咯。咁甚至乎有時候咧，家長好多時候都會好擔心咧，即係類固醇唔可以長用啊嘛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就會用好少啦，淨係搽啲咁多喺嗰個傷口嘅位啦，同埋一見到咧有好嘅跡象咧就停。但係咁嘅做法咧，其實係好容易咧係會令到嗰個濕疹翻發嘅。因為咧我哋嘅皮膚發緊炎嘅時候咧，我哋淨係睇到表面啊。如果搽類固醇，我哋睇到表面好似冇咁紅咯，但係個炎症咧係未完全好嘅。咁如果你喺嗰個時候就收手嘅話咧，咁個炎症好容易又會出翻嚟咯。嗱，咁所以最好嘅做法咧，就係要搽夠佢啦。嗱，所謂嘅夠咧，我哋一般嚟講都話7日咯。咁因為咧如果你用啱強度嘅類固醇咧，其實7日咧3日到咧就應該你會見到好翻好多噶啦。咁你再搽多2日咧，其實就應該夠噶啦。咁嘅時候咧，嗱，你慢慢，因為你個皮膚已經適應咗有類固醇嚟到幫佢撳住嗰個免疫反應啦。咁你一下子縮嘅話咧，好容易咧佢就會翻嚟咯。咁所以個做法最好就係慢慢停咯。咁